近年有個趨勢就好多朋友中意嚟泰國玩咧，就三五成群，連群結黨，一家大細，多人固然開心，但係喺選擇酒店嗰方面可以點咧？嗱，曼谷最近有間新開嘅酒店，賣點多多，又可以包起佢嚟住喎，冇錯係包起佢嚟住啊！間只係得7間房啫，除咗係7間房小酒店可以包嚟住之外咧，裏邊仲賣點多多噃。呢間小型酒店賣點多多，第一個賣點咧就係入到嚟啊，有呢個嘟嘟車嘅位俾你影相打卡啊！第二個賣點就係你可以夾晒佢哋所有嘅零食，同埋仲可以着埋泰服添啊！泰服呢一 part 係免費㗎，係啊，住客可以免費借呢啲泰服嚟着嘅，係咪好正咧？另一個賣點就係雖然得7間房，但係每間房都唔同設計，而且全部係複式。好似呢一間房，哇！裏面有小水池啊！咁如果你唔太肥嘅話咧，3、4個人一齊浸都 OK 㗎。仲有一個吧台喎，仲有一個賣點就係咧，因為佢係複式嘅關係咧，下面就係廳，上面就攞嚟瞓覺嘅，可以住到3至4個人，圍翻每人都係大概200零300蚊港紙左右㗎咋，真係好啱一班閨蜜過嚟玩啊！呢間房間我稱之為貪慕虛榮的房間，見到嘛？裏邊有金碧輝煌嘅呢一個嘅洗手盤啦，亦都有金碧輝煌嘅呢一個馬桶喎，係爭在沒有金光燦爛徐小鳳啫。哇！仲有呢個咁豪華嘅水晶燈，哇！呢個咁靚嘅呢個浴缸啊，絕對啱晒一啲貪慕虛榮嘅人啊！Exactly， 其實咧呢間房咧都好啱兩個一齊嚟住㗎。如果大家都想同我一樣咁貪慕虛榮嘅話咧，其實俾400零蚊左右嘅港紙咧就可以一齊喺度嘆世界㗎啦。哇！呢度嘅 style 咧又完全唔一樣啊！上面咧可以住3至4個人啦，唔夠仲可以加床添啊！如果你想落嚟嘅話咧，小朋友仲可以跟呢個垂滑梯上落嚟啊！係啊，呢個就俾小朋友，大人可以正正經經行樓梯落嚟㗎咁呢度真係賣點多多啊！呢一間房嚟講咧，喂，後邊個佈景設計咧係咪好適合影泰服咧？如果一個泰服控嘅話，租呢間房咧就可以由朝影到黑。與此同時呢度咧，喂，仲可以睇到中年好聲音㗎。係咩？唔係呢度嘅，攞嚟咧係呢度啊！無情愛也可學習快樂。不再被督促拼命地追趕，人有無數可能，無人共歡可以自助，幻想都可以製造感覺。哇，文俊卿好好聽啊，耳朵都懷孕啊！咁係咪每一個客人入嚟住咧，你都會唱一首歌俾佢聽㗎？其實擺喺度播俾人聽都得嘅。走嘅 CD。我有個問題啊，後邊嗰個滑梯咧係咪朝頭早先可以上啊？點解啊Good morning sir啊嘛。好難啊！你真係。哇！100寸電視啊，大到不得了。哇！你都好多戲睇喎，咁呢度係電影院嘅設計嚟㗎嘛，其實除咗睇戲之餘啊，亦都可以打機嘅呢間房。係咯，再加上呢啲床嘅設計，當然唔係俾人喺度瞓啊，係俾人哋喺度睇戲啊、玩 game 咁樣。瞓咧就喺樓上咯，呢個設計都幾有趣、幾得意啊！係啊，真係幾舒服嘅。不過有個問題想問，就係你喺香港唱歌好地地，點解無啦啦去咗做呢個泰國嘅酒店大王嘅咧？其實咧就最先係諗住投資泰國物業嘅啫。咁開頭就諗住買 condo 啦，但係點知有個泰國朋友咧就提出咗呢個 project 去起屋，咁所以就開開心心一班人係做酒店啦。哦，咁投資咗幾多錢啊？其實係接近8位數港紙啦。哇，8位數港紙啊！不如話時話，我銀行得翻5萬匹啊，5萬匹，我可唔可以攞2萬匹嚟投資預埋我得唔得啊？好，冇問題。好啊好啊！到啦，你分翻2嚿磚嘅錢俾佢算數啦，真係。喂，有得睇啊！到我哋啊！哇，超嚟泰國啊！哇！
咦？喂，以前嘅火車夜市，哎呀，好可惜執咗啦。 12月嚟緊會開翻㗎啦。真係？喂，咁如果呢度開翻個夜市，嗰度有個小型夜市，咁咪可以左右逢源啦，都唔係話唔方便喎。係㗎。係啊，仲有我睇咧地圖咧，佢兩個夜市中間咧係有個地鐵站㗎。不過你行過嚟咧就要啲時間，點樣嚟先方便啲咧？其實地鐵站過嚟咧都係幾分鐘嘅啫，但係而家好多人都 call 網約車，少咗好多搭地鐵㗎啦。啊！呢度雖然沒有大型泳池，但係都總有個位好似天台酒吧咁，等大家就悄悄飲下嘢同埋傾下偈啦嚇。哇！如果有埋餐廳就唔錯啦。計劃緊，好快就會有啦。咁我哋衝遊泰國100200集就嚟呢度拍啦！一於咁話，約定你。好。成個泰國唔同嘅省府總有唔同嘅水上樂園，曼谷都有好幾個，但今次要介紹嘅呢一個咧都相當獨特，原因佢唔係喺陸上，亦都唔係喺海灘旁邊，喺商場百貨之上啊！其實我嚟泰國之前咧，已經聽好多朋友講咧，呢度咧有一個臥虎藏龍嘅 water park 㗎，佢就係臥咗喺我哋而家身處嘅呢一個商場度啦。係啊，商場裏邊個 water park 咪好 Amazing Thailand咧，查實呢個水上樂園咧，正係屬一間室內兒童遊樂場所擁有嘅。咁呢個室內兒童遊樂場咧，疫情之前已經有嘅。咁經歷咗疫情，不但止冇執笠，仲越整越大間，分店越整越多。咁而家咧好多香港朋友嚟呢度咧，都會一家大細嗰度玩。咁嗰度好多嘢玩㗎，呢個室內兒童遊樂場。不過咧，大朋友你沒有小朋友係唔可以進場嘅嚇。咁但係呢個咧，大朋友沒有小朋友都入去玩噃。哇！咁託我嘅福，你咪兩個場都可以玩晒咯。係㗎，可以啊。尤其是講到呢個 water park 咧，咁嚟得呢度梗係要着泳裝啦，唔通着秋裝咩？着開羽絨㗎喎。其實咧，泰國嘅 water park 咧，我都唔係第一次嚟㗎啦。但係呢一個 water park 咧，我自己真係幾中意，因為咧，就算你唔記得帶泳衣咧，你都可以喺隔離買啦。然後附近咧又有好多唔同工作人員咧，都會幫你手㗎。你咪話唔正㗎？係啊，咁入去之前有個位俾你擺鞋啊，咁兼且嗰個 lock 架喎。還有咧，以前有啲嘅地方咧，比如水上樂園啦，咁但係咧啲毛巾要自己帶喎，幾麻煩啊。但係呢個就唔係，啲毛巾咧任用㗎噃。咁還有，咁呢度嘅洗手間乾淨之餘咧，咁亦都有位俾你沖涼啦。沖涼好多香港朋友嚟到嚇沖凍水涼，咁但係真未沖過凍水涼，但係呢度有暖水供應，可以俾你沖暖水涼，好窩心嘅。咁我哋講咩咧？馬上去換衫啦！係啊，真係等唔到啦，快啲去玩！波波你會見到啊，嗱呢一 part 咧有大人同小朋友一齊玩嘅。咁原來根據呢個規矩咧，如果你沒有小朋友，大人先去玩咧係唔得嘅，一定咧要有埋小朋友先可以合家一齊玩。咁我哋一陣間可以喺嗰度合家歡啦。同埋我見到嗰度都好多小朋友喎，係咪都係一個小朋友嘅 corner 咧？都係㗎，但係都係啦，一定要大人同小朋友先可以玩，唔能夠話咦咁得意我入去玩積木先得，係唔得㗎嚇。同埋咧呢一度咧同香港咧真係好唔一樣啊！香港就冇咁大型嘅 water park 啦，咁喺泰國呢一度咧就可以大玩特玩，你中意玩咩嘅遊戲咧都有，你睇下，仲要咁大咁 colourful，真係玩起都開心啊！不過我覺得好開心啦，但係開心之餘咧，安全都好重要。呢度咧安全措施都做到足嘅，兼且咧個衞生情況都 OK 嘅。每個位咧都有啲位俾你過水濕腳、洗乾淨對腳。咁但係你可能會話，因為對於香港朋友嚟講，有啲睇唔過啊，把湖山人哋落水着套馬騮衣，你乾淨嘅咩咁？其實咧會見到大多數泰國人咧、外國人咧都係成套着晒落去嘅，甚少咧係比堅尼啊或者兩件頭啊咁，因為佢哋怕曬黑自己啊嘛。咁所以咯，咁大家都會覺得冇乜問題。哇！呢個水上飛咧好似好好玩咁啊！我見頭先啲小朋友咧都玩得好開心，同埋佢哋又做足晒安全措施，離地咧都得幾米咋。同埋呢度咧係25同埋100 kg 中間咧都可以去玩嘅。我輕如毛，咁即係200個去玩都得啦。我要去玩得好刺激。咪住，諗清楚先。據聞咧，我收到風，愛回家會揾你入組喎。仲有你中意參加中年好聲音9噶嘛？大好前途咁多嘢搞，唔好玩呢啲啦，係去玩過第二啲。唔制啊！我要玩啊！咁難得嚟到呢度，咁唔同你玩鴛鴦戲水啦。我唔要戲水，唔要同你玩呢但係我唔要啊！呢個環節都可以話順眾要求啊！首先第一，大家唔想見到波波着咁少衫，所以今次就包到實一實咁落水。第二，啲人話成日揾阿波波落水，你唔落㗎，今次就落俾大家睇，實行鴛鴦戲水，我哋真係戲水㗎，不過就冇我嚟飲咁解。